Hello， 大家好，我係 Ivan。今日我哋嚟到萬錦市嘅 Wisma 社區嚟睇我身後呢間鎮屋。呢間3層鎮屋係好新嘅，5年新，裡面嘅空間非常之好。地面嘅空間有超過2500尺嘅空間，佢仲 finish 咗 basement。咁裡面有4+1睡房，5個洗手間。我哋入去睇下間屋啦。我哋先睇下2樓主層啦。我哋2樓呢度咧，佢嘅樓底好高㗎，有10尺樓底喎。同埋咧，業主啦 upgrade 咗啦 ，smooth ceiling 啊 ，port light 成層都係㗎。咁而家我哋睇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客廳位啦。客廳個 size 都幾好㗎。過嚟睇下呢個 opening 咧，可以睇返嗰個入門嘅玄關嘅。入門嘅玄關好高啊，有20尺嘅高度啦。咁睇返呢度呢面窗咧，係對住屋企嘅前面啦。呢間屋係坐東朝西，呢面窗係對住西邊啊，所以好光猛㗎。咁而家我哋會經過佢嘅主層嘅 powder room 啦，係2件套嘅，都幾實用㗎。嗱，而家我哋嚟到一個最重要嘅空間，就係佢嘅廚房啊、家庭廳同埋飯廳嘅組合啊，係一個好大好 open concept 嘅空間啦。我先睇下佢嘅廚房啦，廚房佢都 upgrade 咗嘅。你睇下 island 啦，都係石面 island 啦，有吧台位置啦，好深嘅星啦。咁後邊都好多啲櫥櫃啊，好實用啦。咁我哋行過嚟呢度咧，其實呢個位咧標打嘅即係一個家庭廳嚟嘅。咁個位好闊落㗎。後面咧有2面大窗啊，你睇啲窗咧都好高㗎，通頂嘅，係 upgrade 咗嘅。咁翻嚟呢度咧，呢個位咧就係一個飯廳位咯，係可以喺度擺食飯台冇問題㗎。OK， 上去3樓睇下睡房。上到嚟3樓，我哋先睇下第一個睡房啦。呢個睡房係小朋友房啦。平時喺呢度玩啊，都幾好㗎。個窗咧對住屋企前面啦，向西嘅，好光猛啦。咁嗰度咧仲有個雙門嘅衣櫃啦。而家我哋嚟到第2間睡房啦。呢間睡房 size 都 OK 㗎。咁呢邊咧仲有標準嘅衣櫃啦。而家我哋嚟到佢嘅公用洗手間，同樣都幾實用㗎。個星係 upgrade 咗嘅。好啦，而家我哋嚟睇主人房啦。佢個特色咧都有2個 walk-in 嘅衣櫃啦。咁而家嚟到佢嘅主體空間啦，呢度咧擺一個queen size 嘅床啦。呢度仲有好多位擺床頭櫃，擺乜都得㗎。呢邊個窗啦好大啦，對住屋企後院啦，向東為主啦。呢度仲有一個露台仔可以行出去透氣嘅喎。而家我哋入嚟睇下佢嘅洗手間啦。洗手間佢做咗好多 upgrade 啦，尤其是呢邊咧做咗個貴妃浴缸啦，有窗啦，好光猛啦。呢度有雙盤嘅洗手盤啦 ，upgrade 咗幾好嘅。個鏡都 upgrade 咗啦，upgrade 咗通頂嘅，同埋佢 hardware 咧都升級咗嘅。OK， 咁而家我哋落去1樓睇下啦。而家我哋喺1樓嘅玄關啦，呢個玄關啊都其實幾闊落下㗎。呢度仲有好多位擺嗰啲bench 都冇問題啦。呢度 open to about 好開揚啦，好高啦。咁我哋繼續行啦。呢度咧係入門嘅衣櫃啦。咁經過呢趟樓梯咧，右手邊咧就去返2樓嘅主層啦。咁呢度落去咧就係繼續1樓。我哋先介紹下佢嘅車房啦。從呢度入嚟咧，呢個係單車房。咁 driveway 可以停到1部車，所以2部車啦。呢度係一個衣櫃啦。OK。咁而家我哋睇返1樓嘅 powder room 啊，2件套啦，都幾實用㗎。咁佢嘅 laundry 咧就喺呢度啦。而家我哋嚟到1樓嘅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都幾大㗎。呢度放個 queen size 嘅床啦，都冇問題啦。咁呢度咧可以放啲台都冇問題啦。咁呢個空間咧你可以做睡房做廳都冇問題啦。咁呢度咧可以行出去睇下佢後院啦。佢後院都幾企理㗎。最緊要佢有樹林擋住啦，所以咧嗰個 privacy 幾好。佢做咗好靚嘅 deck。咁夏天出嚟 BBQ 邀請朋友過嚟都幾好㗎。好，而家我哋去睇下 basement。通過呢個門落去咧就係 basement。
好啦，而家我哋嚟到 basement 啦。呢度咧，你睇到呢個佢係一個好大嘅空間。呢度咧可以作為一個 studio 啊，喺度健身啊、跳舞啊、娛樂都冇問題啊，幾闊落啊！呢度有一窗對住後院啦。咁呢度有一個 powder room 2件套嘅啊，都幾方便啦。收埋咧，裏面咧就係呢個佢嘅機室啦。咁呢邊2個門打開咧，仲有額外嘅 storage， 幾實用㗎。OK， 咁我哋上去做個 summary 啦。OK， 我哋做個 summary 啦。先講下呢間屋嘅 location。呢間屋咧係位於萬錦市嘅知名社區 Wisma 社區，係一個名校區。咁呢間屋嘅地理交界處咧就係 McCowan 同16街，交通非常之方便啦。咁幾分鐘就可以到達 Mount John GO Station 啦。咁學校方面咧都非常之頂尖喎。首先高中係知名嘅 Burlock Secondary School， 咁小學都唔錯，係 Fred Valley Public School。而家講下呢間屋嘅狀況啦。呢間屋只有5年新，由著名嘅開發商 Cheshire Hill 打造嘅3層陣屋，非常之現代啦。咁呢間屋嘅 size 係非常之好嘅，佢地面嘅面積有超過2500尺嘅空間啦。佢仲額外 finish 咗 basement， 成間屋非常之實用。2樓主層有10尺樓底，3樓有9尺，成間屋有4+1睡房，5個洗手間。最後介紹下佢嘅價錢啦。呢間屋上市咗幾日，嗌價係999000。咁佢有個 offer date 就係7月2號。咁大家睇完呢條片，對呢間屋有咩 comment？ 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咁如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或者近期考慮買賣房屋嘅話，都歡迎同我聯絡啦。咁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下一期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